哎呀！後邊。啊，水長流。哇，高手，幾撚快到？咁撚快嘅你？你咁撚快嘅沙膽？嚇3成功力咋，唔怕話俾你聽。3成功力咁撚快啊！屌落雨我哋理我哋喎。哇！有咩標先？我哋啱先走啦。喂，呢兩個邊個嚟㗎？高手。係啦。冇電喉啊！冇電喉啊！阿武。係。嚟執劑睇下先。係。到雨啦！執劑睇下先。係執劑啊！屌你老母叫瞓低啊！屌啊！跌都有人搞。哎呀！係啊！你要碌地㗎！屌你乜？咁多鞋仆街，假到好撚緊要啊！屌！喂，做咩啊？喂！沙膽。你做乜撚嘢啊？落唔落到㗎？執咗啦已經。哇！好嘢喎！哇！都係嘢。好嘢！喂，好嘢！勁！你都勁過我哋。你話咪搞快，你都推落嚟嘅喎。乜樣嚟啊？呢個沙膽執幾廿雲喎。好嘢！呢個先好嘢。呢個先好嘢。好嘢！好嘢！好嘢！頂啊！亞洲嗰架係咪啊？亞洲啊呢度。冇嗰架。阿冇㗎，做咩水袖啊？ OK，咁冇頂啊！沒頂咁緊要嚇？沙膽點睇啊？屌你有三王啊！今日啊，俾我叫阿輝啊打低咗佢啊！車佬仔啊，車佬仔都跌低幾次啊！對面嗰條車佬仔。係啊，車佬仔啊，跌低幾次啊！唔好話我話，你冬菇啊！冇嘢㗎喎，嗰條車佬。搞到我都驚撚咗喎，真係。過氣。係。過氣你食冬菇啊？等我哋正堂嚟咧，你哋啊知死。正堂？係。正堂要湊仔喎。睇下。佢有錄音射咗出嚟㗎。啊，你講啊，到你啊，安仔。係啊，講兩句啊。係啊。上到餐廳先講。上得到山頂先講係咪？係，轉撚低，轉低，屌你啊！喂，山王上到，山王上唔到。一時失手。一時，時時係嘛？嘢，沙膽。
你行咁撚快，好撚過癮啊！安仔啊，我睇住安仔啊嘛，有幾多快啊？安仔使撚你睇啊？安仔呢啲師傅級嚟噶嘛？師傅呢咪揸緊機啦而家。揸嗰度啊，仲有3架死緊啊嗰度，阿仔。有3架死緊？喺邊度啊？出緊黃線喺嗰度，見唔見到3架？3條紅撚。哦，我見到一個紅色頭啊！哇，中銀落呢度好玩啊嘛！呢度冇得幫翻呢其實都好難落到去喎。落啊唔難啊，嗰邊落咋？上翻嚟啊，撲街啦！好嘢，好嘢！上到，上車，俾油！唔好死我，二檔。哎呀！後邊，有咁多水珠嘅。有點水喎。你凍晒啊！你嚟啊！咁你嚟。後生仔。我未有接着㗎。見唔見到啊？得，繼續。得嗰度。去，好歪，再褪翻後再嚟。係啦。好，得。咪歪爛條路啊！嚟啊！得。唔好留啊！
你做車值得㗎啦。得㗎得㗎。果然係得喎。啊，山王好嘢，山王。忍到就尾有。呢啲咪經驗咯。哎，煎低煎低！屌最衰啊，太遠啦！你唔使解釋㗎啦，解釋就係掩飾。好易上唔到啦。好，呢個經理嘅徒弟。經理徒弟，但係經理徒弟起唔到步喎。屌你起唔該，重新嚟過。哇！冇嚟啊！啊冇應該得㗎。啊，始終都要俾佢試一試嘅，我唔知點知道難啊，俾佢刨下先。唔得唔得！嚟啊！好嘢，好嘢！繼續繼續，係。好嘢，刨到乾泥出咗嚟啊！落撚死咗添！刨到乾泥出咗嚟啊！冇錯。壓縮大啊！壓縮大！上咗嚟又跌翻落去。哇！450拋啊，爬到啲乾泥出咗嚟。攞條車胎戒斷佢係咪？喂，唔好再跌啦！嗱，呢個啱㗎啦。睇下條樹頭硬定係條胎硬，做個踢落飛。得，而家得，而家斷咗啦條樹。冇掰我，冇掰我，冇掰我，你等我自己。哇！冇你望下，一個氹俾你走路。450包啊！仲有㗎！哇！睇緊！喂，繼續！你唔好推我條位，嚟一條。我屌你喂！啊！跟埋住，2米啫。係呢個山王，屌你係咪？以為你有幾多勁添？係一模一樣。唔怕，乾晒啦！呢個坑已經乾晒啦。你揾你啊，亞洲車神。你揾咩啊？自己喺度等唔幫手？凍撚親啦佢直頭。抵佢啦，眼感冒啊，你唔同佢幫手，運動下啊嘛。你係自己走上扯幾轉，扯乾條路啊嘛。
有一級啊嗰度。咁點啊？唔通而家上去啊？邊度上得到啊？直路啊！嚇？開路成功。亞洲路。啊咩洲路啊？沙灘路、西華路。你落嚟先喎，而家你先啦。亞洲路。我俾你點撚咗落嚟先啫。牛飲水邊咁多後頭西啊？安仔好撚嘢。安仔佢一行撚晒。係啊。唔使人帶。安仔你唔好換車啊！你一換車擒撚過曬我哋全部人㗎。我哋換車冇樂趣喎。啊！你一換車啊，屌你媽！真係冇樂趣㗎。即係呢位咧，嗰啲船開啲位咧，哇！佢哋都喺上面落緊嚟咯喎。哇！孫俊啊！頭先嗰級咧有咁撚斜啊，亞洲。我要衝嗰級咧有咁撚斜。喂，望到佢嚟，望到佢嚟。係嗰度，嚟啊，落緊嚟。好快嘅，應該落嗰度。係。超級而家行緊嚟嗰度。咦？佢反而跟過嚟呢條新路落仲好喎。應該可能仲快喎。係咯。嗰度撲街啊！亞洲如果行喺嗰個山就撲街。嗰個山冇問題，爬山車嚟㗎嘛。俾啲時間你啊嘛。你俾啲時間我就得㗎啦。山明水秀，鳥語花香，山狗遊樂場。